喂，呢度邊度啊？喂，係我遮住個歡樂牌先。買上次上去嗰度簽名，而家咧就一樓。上簽名喺度俾。上次喺嗰個啲行山人士整。唔係喎，今日唔係2樓係樓下。今次 OK。喺咪度加唔喺度？等先。幾風一吹都唔出嚟啦。好正啊！黑氣放得好好啊！為何要這樣錯？唔知尾嗰條梯夠唔夠姜落咧？有個直角啊，我記得。同你踩過1、2次喎都有。哇！又6、7年㗎啦。哇！整手獨自在非洲喺處食咖喱添。高處都未算高，哇！正呢啲歌真係，正唔正先？又話睇下風景，睇下個塘先啦。係得你頭先個位睇到流水響㗎咋。哇！有佛玩嘅喂！啊！跟住紅牛哥真係俾我行咗左邊啊，瀨嘢㗎啦！跟住隻老牛真係識舊路啊！唉，都是不夠。其實呢條路真係幾好玩嘅。係咯，低手線，唔踩單車很浪費嘅真係，唔該晒。總之代價高，我又喺呢度啦，唉上啊喂，唉我上唔到啊。嗱，你再上啊喂，你行後啊。肯定得㗎你，唔一定得㗎。你得，你嘅功力，我肯定你上得到。呢度單車路嚟嘅咩？嚇？呢條唔係單車路喎。唔知喎，我行錯咗喎，我見路就行㗎啦。你去邊度啊？得㗎啦，我識路嘅，識路嘅。唔會，冇咁易。冇嘢。好。嗱。其實咧，牛逼，你一開波咧就抄晒左上，仲好一條線上，唔好偷呢一邊，反而仲難啊！
你行呢個位上㗎啦？錯，唔係呢度啊，豬，唔係呢個位上㗎，梗係唔係啦？你聽我講啦，我有經驗。你嗰個位好難撬㗎。